主啊，我哋感謝你，我哋讚美你，好多謝你俾我哋能夠彼此成為家人。我哋相信唔係偶然嘅，係有你美好嘅安排。雖然咧，我哋真係有好多唔同嘅性格，我哋有時會一岩一層，真係岩岩殘殘。但係主好多謝你，你仍然願意選召我哋，你話我哋係你嘅兒女。我哋真係有好多做得唔好嘅地方，但係神你依然好愛我哋，並且俾時間我哋嚟到去改變我哋自己。所以主，求你幫助我哋，真係復興要由自己開始，唔好等，唔好再等啦。教會等咗8年，我哋係咪依然再等？我哋希望喺呢個新嘅一個年度裏邊，教會就嚟生日啦。我哋能夠可以一個更新我哋教會嘅生命，就進入一個真正嘅團契。就潘霍華呢個前報裏面講到嗰種嘅真嘅團契，就係讓我哋能夠接受現實，並且喺現實裏邊，我哋學習讓神嘅愛、讓神嘅恩典去幫助我哋去處理問題。以至到我哋依然，當我哋面對問題嘅時候，我哋可以去感謝神。你讓我喺呢件事情上面，叫我變得成熟，叫我變得生命可以被歷練。好多謝你，一切都係在於恩典啊！無論我哋面對我哋嘅艱難，無論我哋面對我哋相處上面嘅難處，神啊，多謝你都用呢啲嘢嚟調教我哋嘅生命，叫我哋生命知道原來我哋都有好多我哋嘅問題，我哋需要翻同神你對齊。主啊，唔係我哋有啲啱咩錯，而係讓我哋能夠喺神嘅裏邊，讓你嘅愛去引導我哋。我哋唔再去證明我係啱嘅，你係錯嘅。我哋唔去證明我係受冤屈嘅。主啊，我哋希望我哋更多喺呢個愛裏邊，我發現你嘅恩典嘅時候，我哋就望住呢啲嘅恩典，再望住嗰啲嘅傷害，以至到我哋用一支同一樣嘅舊嘅箭嚟插翻自己。主啊，你幫助我哋，你更新我哋，讓我哋可以活得一個係有喜樂同埋有真正平安嘅神嘅兒女，以至到我哋呢個基督嘅香氣咧都可以散發開去。主係我需要有呢種咁樣嘅生命再一次注入去我哋裏邊，讓我哋活出你嘅愛，活出你俾我哋嗰份嘅祝福。當我哋施比受係更為有福，活出愛就係你俾我哋嗰種嘅生命。唯有愛係直到永遠，唯有愛先至係可以直到永恆。一切嘅恩賜去到天國裏邊都會化為無有，只有愛先可以長存到永久。所以主讓我哋能夠追求更多嘅愛，以至到當你俾恩賜、俾恩膏我哋嘅時候，我哋能夠係活用到出嚟，並且喺一個正確嘅觀念態度裏邊去活出你俾我哋嘅恩賜、俾我哋恩膏，讓我哋喺當中可以成長嘅，彼此嘅祝福嘅。係啊，主啊，你幫助我哋，教導我哋禱告咁樣禱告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求。阿門。感謝主，一齊站立，用呢首詩歌咧嚟到為我哋神去出愛。多謝主領受呢份嘅愛，你嘅愛比山更高，比海更深。多謝你。有一份愛從天而來，比山高，比海深，猜不透，摸不着，卻看得見。因為有你，因為有我，甘心給，用心愛，把心中這一份愛活出來。有一份愛從天而來，比山高，比海深，猜不透，摸不着，卻看得見。
以下嘅愛言嘅時間，亦繼續與我哋同在咁樣嘅禱告，敬拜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。